可樂雞翼呢，你哋食得多啦，快啲試下呢個紫蘇蒜苗雞翼啦，焦香嫩滑，風味獨特，真係好食到甜唔到口啊！喜姐今日整咩靚餸啊？今日啊，我妹唔得閒煮飯俾我媽食，所以我今日都冇飯俾佢食，做兩個佢中意食嘅紫蘇蒸茄、紫蘇雞翼。紫蘇咧蒸茄咧就好簡單嘅，放啲紫蘇啦、蒜蓉啦，放啲鹽、放啲蠔油、放啲油咁啊蒸一齊蒸就得啦。呢啲茄咧就唔識食咁幼嘅，快蒸出嚟個好食嘅，原汁原味。呢啲紫蘇咧一齊放埋嚟蒸熟佢，冚蓋15分鐘。呢啲茄咧蒸腍咗啦，啲汁料咧就放埋落嚟，撈均勻佢就得啦。見得啲蒜蓉咧同紫蘇咧就嚟煮雞翼啦。雞翼咧就買翻嚟之後咧，就用鹽水嚟浸佢，浸出啲血水嚟，之後咧就開咗兩邊就得啦。咁樣就比較好咬啲，適合老人家。係手指雞翼啊，同埋小朋友都啱嗬。咁就好啦。煎好啲雞翼咧，就吸乾水分先嚟醃味啦。跟住落少少鹽嚟，放啲胡椒粉，放一啲蠔油，放少少糖，加啲薑蔥水落嚟啊，放少少粉落嚟。用咗揸勻佢，加啲花生油落嚟，鎖住嗰啲水分佢，撈均勻。依家咧熱鑊落油嚟煎嘅雞翼佢。呢雞翼咧個皮外邊先煎啦佢，外邊縮到咁犀利，佢容易出油。就用中火嚟慢慢煎。啲雞翼咧就多啲飯下佢，煎到每一面咧都金黃焦香就得啦。煎香咗之後咧，就放少少白酒嚟，咧就放落啲蒜末嚟兜香啊佢。爆香咗之後咧，啲紫蘇咧可以加落嚟啦。中意食可以加多少少。繼續翻炒。起鍋。呢個紫蘇雞翼啊，即係大細小朋友都冇法抗拒嘅，又入味又香。我哋跟住佢就做起身啦。